大家好啊！喺最熱嘅日子咧，我哋就去咗澳門喎。一落船咧就放低行李，直接就去水上街市買海鮮，再響樓上嘅美食廣場星輝大排檔加工。因為咧街市嘅海鮮檔咧，相信咧響12點零鐘咧就要收市嘅啦，所以咧十萬火急，即刻搭的士去。水上街市嘅正式名稱咧係沙梨頭街市啊！一去到咧，我哋就先上去星輝問下咧究竟加工啊，同埋去邊度買海鮮啊比較好。佢介紹咗我哋去揾下肥妹啊，唔記得咗肥妹定肥婆啦。但係街市人海茫茫，點揾喎？終於我哋見到邊啲靚嘅就向邊度買啦。星輝大排檔嘅加工費咧，其實就清楚列明咗嘅，明碼實價，同埋咧都平㗎。大概咧每款海鮮嘅烹調費咧，約為40至60蚊左右啦。唔買海鮮俾佢哋整都得㗎，佢哋都有自己嘅海鮮 menu 㗎，同埋其他嘅餸菜。呢個美食廣場咧有其他嘅食肆㗎。環境咧好寬敞舒服，比起香港嘅街市嘅熟食市場咧好得多聲。街市入邊嘅魚檔咧比較多，其他種類嘅海鮮又較少喎。唔知係咪因為第一魚期咧有冇關係咧？呢個我唔知。行咗一個圈之後咧，就買咗一啲時令嘅黃聖子啦。經過一個魚檔，發現當中咧有1條咁多嘅馬頭魚，即刻買咗落嚟啦。跟住咧都買咗一啲嘅2隻肉蟹，同埋一啲海蝦啦，蝦同蟹咧都係非常之活躍，鮑魚咧都係好生猛㗎，總共用咗534蚊左右。好，48啫嘛。買咗之後咧，即刻俾星輝計下加工費。另外我哋都叫多一碟蝦醬炆排骨，同埋烤菜，另加幾支菊花茶添，大概就340蚊咯。坐低等食啦，抬頭咧見到熒幕竟然係有街市行情報告喎，都幾有趣啊！我哋一邊等咧，一邊欣賞窗外嘅海景喎，真係一流嘅享受嚟嘅。等咗半個鐘，第一碟嚟嘅竟然係蝦醬排骨，有少少煮過咗籠咯，亦都冇乜蝦醬味。其餘嘅譬如菜啊、海鮮啊，都烹調得好好，好入味啦，同埋恰到好處，咁抵讚嘅。總括嚟講咧，街市嘅海鮮咧又平又靚。美食廣場嘅環境咧好舒服，工作人員嘅態度非常之好，好友善。星輝嘅烹調咧都有水準 ，CP 值非常之高，值得推介。除咗嗰碟蝦醬炆排骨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澳門嘅片會陸續有嚟，拜拜。